其實都係屬於一個最後嘅一個收官狀態啦。見到呢片綠色嘅高爾夫咧，咁其實真係心情都非常之舒暢㗎。咁包括一個天花咧，全部都係做好晒去俾大家嘅。Hello， 大家好，我係 Candy 啊，歡迎收睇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咁今期咧就會嚟到咗江門嘅呢一邊咧，我哋會睇翻一個係屬於江門嘅初代嘅一個豪宅盤啊，就係蒲葵天心啦。咁之前咧有同大家介紹過幾次呢個屋苑啦。咁其實成個屋苑咧總共係有11棟高層洋房組成嘅。咁大家會見到，由於佢係一個直排型嘅設計啦，咁所以其實每一戶每一間單位咧都可以直望一個高爾夫球場嘅。咁同埋呢個樓盤嘅話咧，到目前為止咧，其實已經收咗樓接近2年㗎啦。咁大家會見到其實屋苑嘅維護嘅設計咧都係會比較靚嘅。咁一啲樹木嘅情況之下咧，每一日咧都會有工人姐姐咧去剪下啦，咁同埋去淋水啦。咁同埋嚟講嘅情況之下咧，我哋見到咧其實個入住率嚟講咧都係屬於比較高嘅。咁目前咧開發商咧仲會有一啲130平方嘅帶精裝修嘅單位啦。咁呢期咧就搞緊 promo， 最低單價咧1萬蚊1平方，仲可以帶埋精裝修。咁而且嘅話咧，其實成個屋苑嘅一個維護度係比較高嘅，同大家睇下佢一個 lobby 嘅位置。咁咧我哋未上單位之前咧，我哋會帶大家去睇下一個 lobby 嘅位置啦。咁呢個咧其實係屬於一個大堂嘅一個位置啦。咁大家會見到咧，咁其實佢大堂亦都係做得比較大氣嘅，全部就係貼咗呢啲咧有石紋嘅一啲磚啦。咁同埋佢比較特別嘅話咧，佢係屬於一個超高層嘅設計啦，最高係47層嘅。咁所以嚟講嘅情況之下咧，係做咗3梯3戶嘅一個設計力嘅。呢度會有一個 lift 啦，跟住然之後呢邊會有一個 lift 啦。咁去到我哋背面嗰度咧，亦都係會有另外一個 lift 嘅。咁所以嚟講嘅情況之下咧，每一戶嘅前面咧都會送咗一個電梯嘅空間咧，去俾大家使用翻嘅。事不宜遲，上去單位睇一睇。咁現在咧就上到嚟我哋實體樓呢邊啦，咁係作為一個3梯3戶嘅一個設計嘅。咁目前成個屋苑咧已經係現樓交付嘅一個狀態㗎啦。咁我哋今次搞特價嘅呢種面積段咧，主要就係以130平方為主嘅。咁大家會見到咧，咁呢個 lift 咧就係獨屬於呢一戶130平方嘅。咁我哋出到嚟嘅情況之下咧，咁呢個空間咧其實就可以放翻啲鞋櫃啦，或者屋企嘅雜物咧就放置喺出面嘅。咁大家會見到啦，咁係帶咗精裝修嘅一個交付標準啦。咁呢個門咧就係屬於一個標配嘅，咁佢係一個指紋密碼鎖嘅一個門嚟嘅。咁入到嚟嘅話咧，我哋呢間咧就係屬於一個示範單位，咁但係咧交樓標準咧亦都係帶咗一個精裝修交付嘅。咁首先交樓標準嘅話咧，我哋會見到咧客廳呢部分嘅情況之下咧，全部都係做咗呢啲木飾面嘅一個護牆板㗎啦。咁包括一個天花咧，全部都係做好晒去俾大家嘅。咁另外大家會見到啦，咁而喺我哋一個餐廳呢邊嘅情況之下咧，呢啲咧全部嘅一個硬裝咧都係屬於一個交付標準啦，牆紙幫大家甩好咗啦，咁仲有呢啲木飾面啦。咁大家見到嘅一個軟裝部分咧就係冇嘅，例如一個餐台啊、沙發啊呢個都係冇嘅。咁呢一種咧130平方嘅一個單位咧，一入到嚟我哋會見到咧，呢種係屬於客餐廳相連嘅一個設計啦。咁所以其實一入到嚟嘅情況之下咧，呢種樹廳嘅一個設計咧，亦都係顯得間單位咧會比較大氣啲，同埋相連嘅話咧個空間就更加之好佈局㗎啦。咁我哋出翻嚟陽台呢邊啦，咁最吸引嘅話咧就係前面呢一個高爾夫球場啊，可以講係一個無遮擋嘅景觀啊。咁而且咧，現在我哋只不過喺中層嘅一個11樓啦，咁我哋越高樓層嘅情況之下咧嘅景觀咧就會越開揚啦。咁同埋咧天氣好嘅情況之下咧，咁藍天白雲咧就好似一幅畫咁。咁同埋我哋呢一棟咧仲可以望翻咧本身呢個屋苑前面咧佢自己有一個噴水池嘅。咁其實逢星期6日嘅情況之下咧，屋苑都會開放呢個噴水池去俾大家觀賞翻。咁我哋睇完咗一個陽台嘅景觀啦，同埋客餐廳嘅一個空間佈局咧，我哋可以入嚟睇翻房間嘅一個位置啦。咁大家會見到，咁其實呢個電視背景牆呢個木飾面咧，呢度全部都係有噶啦，係啦。我哋睇到個硬裝部分其實都會屬於一個交樓標準。咁我哋過到嚟咧，呢個咧就係一個廚房嘅位置啦。咁廚房嘅話咧，爐灶嘅一個3件套啦，都係採用翻方太啦。咁包括呢個櫥櫃啦，係啦，仲有星盤都係屬於交付標準。咁一個長條形嘅一個廚房啦，咁雖然作為130方呢個廚房就唔算特別大，咁但係咧呢一邊咧，
其實咧仲會有一個生活陽台嘅一個位置嘅。咁呢邊咧後期咧就可以放置翻一個洗衣機啦，同埋呢啲熱水器啦，咁就掛衣可以係晾晒喺呢邊啦。咁我哋就留翻個主陽台咧去欣賞翻個景觀，都係非常之正嘅。咁我哋再往呢邊嚟出翻嚟嘅情況之下咧，咁呢度咧就係屬於第一個洗手間嘅位置啦。咁呢邊係公衛啦，咁公衛嘅話咧係呢個淋浴部分啦，同埋呢個馬桶啦，仲有星盤鏡櫃咧，全部都係屬於一個交付標準。咁現在我哋呢度咧就係屬於第一間房嘅位置啦。咁呢間房咧目前係做咗一個兒童房嘅。咁喺兒童房呢邊嘅情況之下咧，地板咧都係做翻呢啲原木色比較溫馨嘅一個地板啦。咁但係床同埋一個櫃嘅話咧就冇啦。咁後期大家自己可以跟翻自己中意嘅風格咧去設計翻櫃體嘅一個顏色啦。咁同樣呢邊嚟講嘅情況之下咧，我哋見到兒童房嘅景觀咧都係非常之靚仔嘅。咁雖然今日嘅天氣咧就唔算特別好啦，咁但係每日起身咧見到呢片綠色嘅高爾夫咧，咁其實真係心情都非常之舒暢㗎。咁呢度咧就係第二間房嘅位置啦。咁第二間房嚟講嘅情況之下咧，咁可以作為長輩房啦，或者客房啦。咁目前咧就係放咗張呢個米2床嘅。其實放米5床嚟講嘅情況之下咧，都可以三邊落床嘅。咁呢度我哋可以做翻啲標準嘅衣櫃嘅一個尺寸啦，包括呢度都會有過渡位啦。咁但係裝修嘅情況之下咧，大家會見到其實所有嘅一啲電掣亦都係幫大家 set 好晒㗎啦。咁天花係做好晒㗎啦。咁然之後再過翻嚟呢邊嘅情況之下咧，同樣咧呢個窗咧望出去咧都係可以望到高爾夫球場同埋一個噴水池嘅。咁所以其實係俾一個綠色嘅高爾夫球場包圍住啦。所以你每一間房望出去咧都係有景色嘅。最後我哋再嚟睇咧就係主人房嘅位置啦。咁主人房呢邊嘅情況之下咧，佢係帶咗一個洗手間嘅，係啦。咁呢個套廁嘅話咧，亦都係星盤啦、鏡櫃啦。包括上面嘅一啲淋浴部分啦，全部都係 set 好晒嘅。咁我哋嘅磚咧就會用翻呢種淺色啲嘅磚，簡約風為主啦。咁呢邊咧主人房嘅休息區位置咧，咁現在係放置咗一張1.8乘2米嘅大床啦。咁亦都可以係再放大啲都冇問題，可以三邊落床。咁同埋過渡位咧，其實都算闊落㗎。咁呢度到時可以後期做多一排梳妝櫃啦。或者係如果唔夠衣櫃位，呢度係做到長嘅一個衣櫃都 OK 嘅。咁呢度咧比較特別咧，就係呢間主人房咧係做咗一個7字形嘅飄窗啦。咁所以可以話係無死角咁樣欣賞翻自己間房嘅一個高爾夫球場嘅一個景觀嘅。而且咧，因為其實個樓間佢非常之闊落啊，所以其實我哋望出去呢個景觀嘅話咧，中層單位咧已經係非常之舒服噶啦。同埋咧。呢個樓盤咧，目前到現在咧，佢收咗樓大概係2年左右嘅時間啦。咁我哋之前會有一個清水樓嘅一個交付啦，同埋大裝修嘅一個交付，所以其實呢個屋苑嘅入住率咧都係算比較高嘅。咁呢個樓盤咧，目前咧其實都係屬於一個最後嘅一個收官狀態啦。咁因為之前有同大家去介紹過好多次呢個蒲葵天心呢個樓盤啦，佢仲會有85、86方同埋200方嘅一個面積段，但係基本嗰啲面積段嘅話咧，其實可選擇性嘅樓層咧已經係唔多噶啦。咁呢個130方咧，目前咧開發商咧就係搞咗一個 promo啦，帶咗一個精裝修交付嘅話咧，佢嘅一個單價咧係1萬到11500嘅，即係total 嘅總價咧就係130萬到149萬中間啦。最主要就係睇翻一個樓層嘅一個選擇啦，同埋咧佢勝在咧目前已經係現樓噶啦，亦即係話如果睇啱邊間單位，直接上翻去實地嘅樓層咧，直接就可以睇翻現場嘅環境啦，同埋現場一個景觀啦。咁港澳人士咧最低都係1.5成首期，8.5成嘅一個銀行上會啦。咁其實蒲葵天心呢個樓盤咧係作為江門嘅一個初代嘅一個豪宅盤啦，因為大家會見到其實佢嘅交付標準啦，同埋屋苑嘅每一處管理嘅話咧，其實都係相當之唔錯噶。而且最難得嘅話咧，就係呢個樓盤咧，其實係旺中大靜嘅，因為其實現在我哋所處嘅一個位置嘅話咧，係屬於江門市嘅一個中心位置啦，但係竟然喺中心嘅位置可以有咁大嘅一個高爾夫球場，而且咧仲會喺入面有呢啲咁樣嘅單位，所以嚟講嘅情況之下咧，入住咗喺呢個屋苑嘅話咧，大家會見到個環境係非常之安靜同埋非常之舒適嘅。咁但係咧，如果係揸車出翻去5分鐘到10分鐘嘅話咧，附近一啲超市啦、食肆啦、街市啦配套咧，亦都係非常之齊全噶啦。
咁同埋嘅話咧，目前呢個樓盤嘅話咧，除咗有一手現在售一啲現樓單位之外咧，咁我哋公司亦都係受到咗好多個業主嘅委託啦，我哋亦都係有幫啲業主去放盤一啲二手嘅清水樓嘅單位嘅，咁每個面積段咧都會有喺度二手放售緊嘅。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仔嘅話咧，就可以 WhatsApp 啦，或者 WeChat 翻我哋啦，因為始終有啲朋友仔咧，佢就可能唔係好中意買啲大精裝修嘅單位，需要自己去買啲清水樓 design 嘅，咁同時咧亦都係有呢部分嘅單位喺度放售緊嘅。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仔咧，就可以 WhatsApp 翻我哋啦，或者係 WeChat 翻我哋 send 翻啲更詳細嘅資料俾大家睇翻。咁我哋下期節目再見，拜拜。